法骨龍開工啦，開工啦！嗱，今次咧即係輸得冇咁多，有錢買新衫啊，咁啊着咗件巴西嘅波衫。好，顧名思義咧，着得波衫咧，就如果冇錯的話咧，呢一刻咧已經係踢咗世界盃嘅好多場嘅初組嘅賽事。咁啊，今日咧好想講就係話，咦，世界盃有啲咩可以買啊咁樣？嗱，我係鼓勵大家世界盃咧係少量賭博嘅，鼓勵嘅意思係10蚊20蚊去睇一場嘅。但係咧世界盃咧成百交幾場的話咧，其實咧我真係唔鼓勵大家去睇，因為咧你個缸係搞唔乸掂嘅咁樣嚇。咁但係咧就講就係話，咦，有啲咩波啊係可以睇下，同埋點解話咦有啲賠率覺得係唔好對稱咧咁樣？即係首先要麻煩阿老領啊，幫我 switch 下我自己個熒幕呢邊啊，睇緊啲乜嘢咧？就係我最喜愛啊嘅偉大 HKJC 啊！啱啱唔好意思啊，即係睇咗第二啲嘢啊，睇啲外國勢力嘅嘢。嗱，我最中意咧就係睇 HKJC 嘅。咁 HKJC 咧又有好多唔同嘅啲名家啦咁樣，我都佩服啲名家啊。多數咧我都唔知點解買咗名家對面嘅咁樣。嗱，呢一場呢話南韓地捷啦，好肯定播出嚟嗰時已經踢咗㗎啦咁樣嚇。咁但係我呢場係會買嘅，買啲咩就唔同大家講嚇。咁啊，通常嚟講咧，我最喜愛嘅 HKJC 咧，咁啊預世界盃的話，一撳入去咧，其實係好多波嘅咁樣。但係呢啲咧陣間先至再同大家講一講啦咁樣。錄影呢個時候咧，可以俾大家知道就係6月11號嘅晏晝3點零啦咁樣。咁好多時有啲康友啦或者觀眾咧，喺上次華仔天地都已經係經過3集啊4集到之後咧，我哋都有啲 feedback 就係話，咦係咪可以講啲波啊講啲馬咁樣嘅？呢個係可以嘅，先講波啦咁樣。咁啊波咧，通常呢一剎那咧未踢嗰陣時候咧，你睇翻 HKJC 咧。墨西哥對南非係呢個揭幕戰啦咁樣，咁呢一場咧我會睇上半場啦，但係咧你見啲賠率咧就一面倒係墨西哥，我都唔再講啦。咁我呢度一路落去啦咁樣，去到乜嘢咧？踢咗大概1個禮拜之後，講緊就係下星期嘅18號嗰陣時候咧，就有啲波都可以睇啊，例如英格蘭對呢個克羅地亞咁樣。我係喺初賽嗰時咧係有啲心水嘅。你見馬會咧，即係我飛得快啲啦。馬會咧，佢一路開呢啲咧，其實開到26號之後仲繼續開嘅 which is 佢開到28號6月28號，講緊已經係2個星期多之後嘅事咧，佢都一路繼續開嘅。咁呢一集波的話咧，其實咧嗱，我係有3場咧係可以話，咦大家係留意下喎。嗱咁，但係一路碌咧，其實呢度我估都有應該都50場啦以上嘅賽事，即係呢度都寫70幾啦。咁呢個70幾場的話咧，其實都好肯定就係未有高水和嘅，即係留意住以前我哋睇波嘅啲 session 咧，我都話啲高水和比較好似好唔對稱嗰度咧就可以買，但係而家咧就冇高水和嘅。咁啊點解又無端端提及高水和咧？因為咧通常買波咧最好嗱，你要記住買波嘅101咧就係賠率唔對稱嗰陣時候咧。一唔對稱咧，你買波嗰時候咧，你又知道，咦究竟精算師後邊出啲咩賠率，然之後你就可以搏佢嘅。咁咩意思咧？好簡單，即係俾個概念大家就係話，例如啊，假設我求其揀一場啦，墨西哥對南韓嘅咁樣，過往對賽啊都係南韓稱先嘅，咁但係墨西哥今次好熱喎咁樣。有主場之利啊！係啊，墨西哥都好熱㗎，係啊，唔會凍㗎，係好熱啦。咁啊，冇錯啦。咁啊，墨西哥好熱啦，跟住葡萄又熱啦，跟住嗱你就可以係諗一諗係咪對佢？但係啊，依家呢時候諗唔係叫大家買墨西哥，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有啲波咧，如果去到一啲即係出現咗高水和咧，是但一邊會開出嚟嘅，咁到時候又可以買呢個入球斜動啦咁樣。嗱，先同大家講一講就係世界盃第一個策略就係，如果出現高水和，記住70分鐘打後之後咧，就買呢個入球斜動帶啦。呢個係買波嘅101嘅，即係買波你要記住第一個策略嘅，因為咧多數嚟講高水和最後未必係真係開到和，但係咧如果仲有70分鐘嗰時和波啊，我講第二次就係你嗰時買個斜動帶嚇，呢個第一個 approach。第二個 approach 就係咩咧？通常嚟講咧就係
你喺世界盃的話咧，成百幾場嘅賽事咧，你就唔會話哇我一定要係對對都買嘅，或者場場都買。我頭先都講過，你真係個肝都搞唔掂嘅。嗱，但係咧喺呢個叫做世界盃冠軍啊！世界盃冠軍咧，我就自己有少少諗法啦。嗱，你世界盃冠軍的話咧，你會見到有啲隊伍你唔見嘅，即係包括伊朗嗰啲咧，或者其他有啲細嘅國家咧，即係佢有擺咗其他嗰度嘅。咁呢啲多數嚟講都幾肯定99.99%都唔會開㗎啦。通常咧，你買得冠軍啊，嗱喺我度放細少少先。你買得冠軍的話咧，你要記住，我開出嚟嘅話咧。嗱，通常嚟講咧，就係頭5隊，咩意思咧？你1、2、3、3、4、5，呢5隊最後冠軍嘅，即係唔會話喂我博懶咁樣博咩咧？我走去博日本，好多時而家未開波之前啊，啲坊間都會同你講，哇日本得啊定乜嘢？日本嘅年齡你要記住係高過30幾㗎咁樣嚇，其實。都係比較窄少少嘅。嗱，通常咧，我自己覺得冠軍就係一定係呢頭5隊嘅。嗱，點解咁講咧？你綜觀翻由1998年啦，我即係唔好講咁遠啦，就算係講呢28年嘅世界盃，98年98年咪巴西，98年法國，02年巴西，and then 06年意大利，跟住10年咧就10年德國吧。係啊，德國跟住14西班牙係啦，跟住之後18喺俄仔踢咗法國係啦，跟住22年就係上次法國就輸俾阿根廷係啦，咁嗰陣時 set 嘅賠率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投呢5隊嘅投呢5隊嘅意思就係話，喂，我真係最熱嗰5隊，我哋好難咧，即係爆一隊叫做嗱。挪威、日本咁樣30幾倍咁衝入嚟啊！但係咧，即係俾翻個落台階，俾或者戴翻個頭盔啦咁樣。呢啲有機會挪威咧，比利時呢啲百強啊嚇。咁我哋好多時啦，即係拋下書包啦。以前讀書咧，即係呢個 Messenstedt 咧，佢就會教個培咧，好尊敬我個 Messenstedt 嘅呢個數學與統計學嘅老師，簡直係我賭錢嘅啟蒙恩師嚟嘅呢個粉腸。呢個粉腸係點咧？即係呢個老師咧係姓武嘅，我好記住佢嘅，佢好多謝武老師，武術嘅武係啦。咁啊武老師咧同我講，佢嗰陣時咧講緊20幾年前啊。咁佢通常咧，我上堂係會踢波㗎，係啊，顛到去踢波啊，同啲同學喺個課室。咁但係佢講呢個賠率嗰陣時咧，啱啱咧碰正就係呢個足智彩開。咁啊，足智要開嗰陣時咧，佢真係會同我喺度研究咋嗱，周家華呢場咧個賠率咧好唔對稱啊！我唔係喎，曼聯對阿仙奴不嬲都係和波㗎啦咁樣嚇，唔係啊！你睇下啦，真係好唔對稱啊！你睇下咁樣，最後一定係是打一邊嘅。所以點解咧？有陣時候啲高水和咧。我真係好多謝武老師，佢咁樣教我嘅咁樣。佢因為同我講人，你睇下啦，邊有咁正路啊？啲賠率咁樣無端端和波咁高啊，但係一路都係和波嘅，點會開俾你啊？你要諗下精算師係點啊？結果就係真係我啟蒙老師嚟嘅。好啦，咁我哋再翻去呢個大熒幕嗰度咧，就係咩咧？我哋通常話咩叫賠率咧？賠率就係話，如果嗰個 event 係出現嘅話，即係我又放大少少啦，世界盃冠軍，世界盃如果我頭先咁講，由98年開始數啦，咁樣98年法國啦，咁法國係我唔可以叫攞咗1屆半㗎，攞1屆就1屆㗎啦嚇。咁近呢6年度都係呢6屆嚟講，或者7屆啦，7屆嚟講佢都係有，但係7屆嚟講佢個賠率咧就應該係6倍啊咁樣。咁啊，通常嚟講馬會 set 得5倍的話咧就開始低水啦。即係馬會都要賺水啦，咁但係馬會都要賺水之餘，佢都可能話提高法國少少嘅咁樣。但係我5隊嚟講，最少嚟講啊，如果真係最後出呢5隊是哪一隊，我假設每隊我都買10蚊嘅，我理論上我係冇蝕㗎嘛嚇。就算我開西班牙都好，咁我開阿根廷或者英格蘭或者葡萄牙的話，咁我係賺大概，如果我10蚊的話，我賺35蚊㗎嘛咁樣。
因為8.5倍咁樣出嚟嘅話，好啦，咁賠率嘅意思就係話，喂，我每次搞世界盃嘅假設，例如咁講啊，我先剔走呢5隊先嚇，咁然之後假設墨西哥45倍嘅，即使話有機會馬會 set 呢個賠率嗰陣時候，一開頭嗰陣時候就覺得墨西哥最少啊，佢應該係經歷過46次世界盃，佢先至攞到1次係冠軍咁樣。如是者喺瑞士都係嘅咁樣嚇，佢先至 set 45倍嘅咁嘅賠率噶嘛。45假設啊，每屆世界盃隔4年咁樣，45乘4即係180年。180年你個計咩啊？真實啊嗰個叫嚇，都未必見到啊！阿孫個孫嗰啲叫咩啊？我都唔知啊咁樣，即係可能你經歷過係咯。咁即係福希唔會見到咸豐咯。係咯，你見唔到咯咁樣。不過咁計啊，即係依家人類壽命係好科學，即係嘅進步的話咧，其實人類壽命係可以去到105歲嘅，咁樣應該係有機會見到嘅嚇。咁啊，即係希望啦咁樣嚇，即係見得到有一次瑞士或者墨西哥嗱，所以就係點解瑞士墨西哥 set 到45倍，因為其實嚟講接近係冇可能啊，我哋都。又喺度講股啦，又即係講翻啲股仔啦咁樣。點解會 set 到5倍啊、5.25啊咁樣？即係可能你即刻會有個問題嘅話，葡萄牙未攞過喎，咁你就話 approach 咪錯咯？係啊，錯啊！但係佢哋都會計個人腳啊，同埋計翻可能以往即係對上一次嘅歐洲國家杯啊咁樣，然之後綜觀翻可能喺葡萄牙嘅最近嗰10次或者20次，或者一啲嘅大程式嘅又喂我100次嘅數據，或者咁嘅人腳的話，咁嘅平均年齡，咁嘅陣容之下踢成點的話，會得到個賠率會出嚟嘅咁樣嚇。咁所以咧，通常嚟講就唔好鬥氣啊，唔好話喂我走去搏日本隊呢啲冠軍啊，真係唔好啊！你寧願課金喺翻我哋嘅頻道啦咁樣。所以呢5隊我自己係一定會睇冠軍先嘅。咁但係你話唔係喎，我得30蚊嘅啫嚇。我走去搏50的話咧，就算西班牙出嚟的話咧，我已經咧都叫喂，即係要賺少少嘅咁樣。咁呢5隊我自己真係剔走嘅話，咁我咪剔走阿根廷先咯。你好難衛冕㗎，你世界盃即係冇一隊衛冕㗎嚇。咁啊，跟住之後咧，我剔走咩咧？法國嘅啊，即係好簡單。最後咧就冠軍，我一定會買145嘅，即係。點解話葡萄牙咧唔好睇小葡萄牙啲後生仔？即係嗱，錄影呢一剎那的話咧，其實我同阿老領之前係食咗飯嘅，咁跟住我哋都有傾就係，喂，其實嚟講係吉祥物啫嘛。如果吉祥物喺度話要出鏡咁樣，殺案啦！你葡萄牙梗係 discount 咗，未必可能 discount 咗2成3成㗎啦，咁樣嚇。咁但係英格蘭其實以前謝拉特同林柏特都講過啊。以前嘅意思可能講緊半年前到啦，然之後就話其實佢哋不嬲個實力係好強嘅，但係主要係唔團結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杜曹上咗任之後嘅英格蘭咧，唔好話佢話熱身賽嗰時啊，只係僅僅屬贏西班牙1-0啊嗰啲，熱身賽係唔可以作準嘅咁樣。咁我覺得翻嚟轉頭啦，冠軍最後都係呢3隊嘅咁樣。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最後唔係呢3隊喎，咁樣咁咪算咯。你世界盃都係玩10零20蚊嘅啫嚇。嗱，記住啦，我都重新翻一次就係西班牙、葡萄牙同埋呢個英格蘭嘅咁樣嚇。咁好多時咧，即係我會用一啲咩作為參考啦。嗱，記住啊，香港係勝在有 HKJC 嘅。我講得好多次呢一樣嘢，香港係勝在有 HKJC 嘅。不過係咩咧？就係、是、我會攞翻出邊街嘅賠率嚟參考下嘅咁樣。嗱，你記住馬會排嗰個 pattern 就係西班牙、法國啊、阿根廷、英格蘭、葡萄牙，即係佢分2個 tier 嘅，一個 tier 就係西班牙、法國，一個 tier 啦，跟住之後阿根廷、英格蘭、葡萄牙呢啲8.5倍就第2個 tier。咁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就係、是。Polymarket 啦 ，Polymarket 即係呢個美帝嘅一個叫做預測市場啦，即係唔好話預測市場係真係預測你殺我啦，其實咪度賭錢咁樣，因為呢啲真係好 Q 多嘢賭㗎，真係嗰個真係啲乜嘢咧？即係連阿 Trump 同我哋偉大嘅習主席咧握手，頭先我哋都有傾嘅，用左手定右手握，然之後握嗰個
個秒數個 range 係幾多？咁通常嚟講咧，你依家有一賭係賭咩咧？嗱，中國嗰啲我又唔睇，我最憎干涉我哋中國內政嘅嘢，我睇 Trump 嗰啲嘢啦咁樣。呢啲例如就係話，喂，我美國同埋伊朗永久和平協議由乜，我估過嗰個和平協議係 start at 幾時啦咁樣嚇，即係通常嚟講，呢啲都有得賭嘅咁樣。所謂就係話，喂，如果你係估得到之前咁樣個 range 之前嘅咁樣。咁你咪賺錢咯，咁如果你唔係嘅話，咪輸錢咯。嗱，賠率喺呢度嘅，通常嚟講就係話，你而家假設啦，我要贏1蚊，然之後我就依家 invest 幾多，我要投落幾多嘅。佢喂6月15號，即係講緊而家錄影嗰陣時候係6月11號啦，仲有4日咁如果喂唔係喎，我只係用呢個3900嘅啫，3900就喂真係可以永久和平協議咁樣喎。咁呢個咧就你用3900就可以贏到1蚊啦。假設真係咁世界和平啦，係咪嚇？咁然之後12月31號，喂你原來6號8啊咁樣，然之後就喂咁樣係可以 start 咗呢個和平協議咯，咁樣就可以有1蚊咯，咁樣12月31號。咁我哋 Polymarket 其實好多有人但係記住就真係只係了解嘅啫，你唔好走去玩啦嚇。咁然之後。題外話啦，講完之後咧，直接 jump 去呢個世界盃啦。咁世界盃咧多數嚟講咧，我就會先睇睇就係用呢個香港或者叫做睇下少數先少數咁樣睇咧，係會比較叫做 friendly 啲嘅咁樣。呢一剎那未開波啦，墨西哥對住呢個南非啦，1.45、4.76、9.09呢個南非贏嚇。咁好啦，然之後我再對一對啦，去翻呢個足智彩啦，想講乜嘢咧？嗱，為咗 friendly 啲睇，係啦，就咁樣。咁多數咧，我就會睇對呢個有冇邊啲係低水，邊啲係高水咁樣。普遍嚟講咧，喺馬會咧就一定係低水嘅。嗱，我哋賭錢都係一樣嘅，我顧名思義唔係投資啊，賭錢一樣嘅，贏要贏少啲，要贏馬會嘅，唔鼓勵大家去玩 Polymarket 啊咁樣。咁多數嚟講就我都會有陣時計，究竟呢個 discount 幾多？可能如果而家 discount 唔係喎，呢個 discount 差唔多啊，唔係 exactly 差唔多1成喎，墨西哥都似係墨西哥即係會順利開出咯咁樣。咁一路落啦咁樣，然之後就喺度睇啦。喂，唔係喎，呢度南韓顧名思義佢都係低水嘅喎咁樣，但係一樣嘢，咦唔係喎 Polymarket 係睇好南韓，因為南韓熱啲啊嘛，呢度南韓對捷克嘛。咁如果呢度的話，喺馬會咧，我哋偉大 HKGC 捷克又好似熱啲喎咁樣。通常嚟講，去到呢啲位咧，你要記住點樣都係要信馬會嘅。無論你賽果最後點樣，你最後都係信馬會嘅賠率，因為馬會我好佩服啊！嗱，呢度係冇科學根據嘅，但我好佩服馬會嗰班精算師嗰啲嘅即係睇賠率嘅方法。咁所以就點解話同大家分享呢一度咧，就係你有啲嘢就原嚟，咦可以睇一睇係咪對唔對稱喎？對唔對稱之餘的話。咁如果佢差唔多貼嘅話咧，咁馬會我意思馬會同 Polymarket 差唔多貼的話咧，就可能係第二隊或者佢隔離嗰隊又會比較，睇高少少喎咁樣。咁一路睇啦，咁其實嚟講就大家看有即係玩開波又好，或者玩開馬都好咧，就知道馬會一定係射本喺出邊，所以點解馬會係低水嘅？嗱，講第3次啊，你點都好，一定係玩翻偉大嘅 HKJC 啊咁樣。但係我再翻嚟啦，唔去 go through Polymarket 每一樣嘢啦，咁樣嚇。喺呢一剎那條片掉出嚟咧，嗰時咧，我當係 maybe 可能係星期三啦，星期三講緊係呢個6月17號啦。咁我之後6月17號嘅賽事再同大家 go through 下咁樣。喺即係6月17號打後的話咧，其實有一場波一定要買嘅，就係英格蘭對克羅地亞咁樣嚇。呢個一定係要買英格蘭嘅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就下邊少少，因為咧多數嚟講咧呢啲已經開
開始咗就係話，喂佢未必第一場咁樣，因為好得意嘅，有啲人咧就統計過，頭2名只係需要即係出線的話咧，佢可能就係贏，即係分到賽踢3場咁。踢3場的話咧，贏2場就肯定出線嘅，其實1勝1和咧，個出線咧已經係接近90%咗緊㗎。第3名出線咧，因為而家都有啲 part 嚟嘅第3名出線，咁啊講緊大概未必可能60%到咧，就可能就算你第3名咧，你贏1場都可以出線。咁啊唔排除咧嗰陣時候咧，有啲強隊就係話：喂，我寧願之後出線係希望對住啲第3名啊，或者對住啲弱隊之下咧，佢終止強隊。強隊嘅意思係啲乜嘢咧？即係你唔好同我鳩噏就話嗰啲強隊就係我覺得佢強就強，係頭先世界盃冠軍 set 咗個5隊最熱嘅，咁5隊最熱的話咧，我相信啊頭嗰1-2場咧係會同你打爭軍嘅，即係唔會話出現到咩情況咧？上屆啊講緊22年啊，冇記錯就係阿根廷輸咗俾沙特阿拉伯噶嘛咁啊嗰陣時候就嗰個真係我都輸得好金啊！我都記住嗰場我都輸咗5位數嘅數字嘅咁樣，點會輸啫？咁樣即係我又用晒嗰啲 approach 咁樣，咁啊最後係即係成個世界盃叫 level 啦，咁樣冇人冇輸啦咁樣。咁但係想講就係話你記住頭先嗰5隊啦，咁樣你就係要買啦。咁啊然之後法國對塞內加爾啦，嗱法國對塞內加爾咧又好經典嘅，我頭先同即係劉鼎一齊食飯啦，又講起就係話，咦呢場又嚟咯，但係呢場會唔會咁容易甩碌咧？法國我相信即係有前人啊去講啊，真係千祈唔好再輸啊！仲要第一場呢個分組賽事的話，我信法國係會開出嚟嘅咁樣嚇，葡萄牙啦、英格蘭啦咁樣嚇，咁啊所以即係你要記住就係話，咦呢度你。我覺得呢啲你係可以係睇睇咯，特別係即係我頭先講多次啦，呢度嘥咗成分零鐘，大家講我個 call 一定係買英格蘭先嘅，即係個 call 係乜嘢咧？你撳入去，我唔係買佢 win 啊，我買佢讓球先嘅，咁啊英格蘭我一定會買啊，咁啊至於再出翻去啦，英格蘭打後啊，我頭先話有3場嘅世界盃咁樣，仲有2場。差大家嘅咁樣嚇，咁啊2場差大家係啲乜嘢咧？咁樣嚇，咁啊另外1場哇，我好記得挪威對塞內加爾嚇，咁啊呢啲挪威對塞內加爾嗰陣時咧，佢密實已經係踢咗第1場啦。啱啱頭先講啦，即係塞內加爾對法國噶嘛咁樣嚇，咁但係咧你點解會咁快就會出嚟咧？你有少少叫賠得唔對稱啊？咩叫賠得唔對稱啊？我頭先就係我講偉大嘅武老師啊，我個 Messenger 嘅老師。你見世界排名31對住14咁，但係個賠率1.9幾對呢個3.5咁樣。咁當然啦，即係世界排名可以做出嚟嘅，嗰個做意思係啲乜嘢咧？有睇香港波嗰啲嘅看友都知啦。屌我哋偉大嘅西木啦，都係弱啲。撲街好低排名嘅隊伍啦，然之後對賽啊嘛，走去刷記錄啊嘛，刷啲分數啊嘛。咁你話，但係即係我覺得，如果挪威叫做我冇記錯，好似98年啊入世界盃之後都冇入過啦，咁樣嚇，即係28年之後再嚟的話咧，咁我覺得佢再會去盡嘅，一定係去盡晒咁樣。咁啊，我覺得呢一場咧就可以再留意嘅，挪威對塞內加爾啦。咁我呢度就未有讓球啦，我都會買讓球嘅，因為咁如果你買 win 嘅，即係我又唔係話自己啲乜嘢，你買 win 得個1.9幾嘅，咁我寧願買個半一高水啊！嗱，講多次啦，英格蘭對呢個克羅地亞啦，我會買英格蘭。咁啊，跟住下邊少少咧，就係頭先講呢個挪威對塞內加爾啊，咁仲差大家1場嘅。即係3場啊嘛，頭先講嚇，一路飛落去的話咧，嗱呢一場咧就我自己就覺得係15-16嘅啊，即係南非對南韓啊，個個都會覺得唔係啊，亞洲情意結啊咁樣嚇，咁係咪咁容易睇咧？即係可能有啲看友都會話，
喂唔係喎，25-60食 Q 硬啦咁樣，但係我覺得賠率有少少唔對稱喎。通常嚟講呢啲波咧，你要踢翻頭一輪嗰陣時，再睇下第二輪啊或者第三輪嗰陣時咧，大家嘅狀態係點啊？然之後你再睇個賠率去買。嗱好啦，我又不厭其煩又飛落去啦。啱啱頭先講嗱，呢場唔係第三場啊，呢場唔係第三場啊，呢場先係第三場。日本對瑞典，咁啊，日本對瑞典的話咧，講緊係26日啊，26號啊咁樣。咁啊18-38位啦。嗱呢場波的話咧，我會買嘅情況係啲乜嘢咧？我買嘅情況就係、如果平手盤，我先會買日本。如果日本讓平盤的話咧，我就未必會買，因為有機會就係、日本。你可能就係話，唔係喎，佢開出嚟的話，個賠率好似好吸引喎。咁如果佢最後讓平盤的話，我覺得有機會和波嘅嚇。咁啊，所以就係呢一場嗰個 situation 就係日本對瑞典。如果嗰陣時係平手盤咧，我就會買啦。好啦，咁啊，即係錄咗咁耐啦條片啦，即係坊間係好 Q 多呢個 YouTube 世界盃嗰啲分析嘅，我就懶啊，直情啊，我就唔知啊，當我完全一條盲毛啊！我唔會同你講，喂墨西哥有邊個，南韓有邊個贏咗點樣又唔使服兵役，唔講呢啲啊，直接揾錢係啊，即係或者鬥快輸錢係啦，咁啊輸得快啲，輸得痛快的話，講多一次世界盃冠軍啊，西班牙呢個英格蘭係啦，同埋呢個葡萄牙。係啦，咁啊我自己就會去睇一睇嘅咁樣嚇。英格蘭對克羅地亞啦，英格蘭贏嘅讓球啊。咁啊之後就呢個挪威啦，對呢個塞內加爾。咁啊呢個挪威讓球贏嘅，本對呢個瑞典啦。咁啊之後係日本讓球贏嘅。喺呢個日本平手盤啊，日本平手盤啊咁樣啊，咁啊世界盃咧其實有好多個玩法嘅，我就開翻出嚟啦。世界盃有個叫做決賽組合嘅，好多時咧即係馬會咧就好似好得意，嗰個決賽組合咧最熱啊一定係其他嘅，多數嚟講咧就其他組合一定係最熱，因為個 combination 大啊嘛，你講買好多個組合啊嘛。但係西班牙、英格蘭啊，西班牙對阿根廷啊，嗱，我頭先講嗰5隊啊，世界盃冠軍嗰5隊就一定係去晒度。但係可能有啲康友就話唔係喎，哇！只有咁熱都14倍，因為你唔知道咧嗰班咁嘅撲街咧，即係西班牙、英格蘭啊，即係嗰啲外國勢力好 Q 中意走線嘅都嚇。咁啊中意走線嗰陣時咧，可以走到即係有機會分分鐘佢最後係可能。預測啊，某隊嘅組別嘅第一咧，佢係弱隊啊，但係佢專登係排第3嘅咁樣嚇，咁啊所以就呢啲決賽組合多數都唔會買住，唔係唔會買，係唔會買住。咁但係咧馬會有個好得意嘅就係話勝出嘅州份啦嚇，咁一定係最熱係歐洲噶。頭先我睇呢5隊啊，世界盃啲冠軍呢5隊的話，你都會知道啦，嗰5隊。都係歐洲隊嚟嘅，咁啊所以最熱嘅，你冇得係拗氣咁樣，即係一定一係歐洲一係南美洲，你好唔可能啊，唔係話好少，唔可能，其實都係3、4、5、6呢啲走去贏嘅，咁所以就呢啲都會打算就係話，喂，如果佢唔係喎，最後可能是打一隊嘅，或者真係南美洲，喂唔係喎，阿根廷、巴西入埋嚟喎，咁樣，咁啊到時你買歐洲就抵到啦，咁樣嚇，入埋嚟嘅意思可能講緊8強嗰陣時啊，入埋嚟嗰陣時咧，你就買歐洲就抵到啦，咁樣，咁啊世界盃咧仲有好多嘢玩㗎，跟住咧落到去呢啲小組啊嚇，小組首名呢個啦，好多時咧一定係唔好話我一定係買最熱嗰啲嘢，通數嚟講咧，佢有機會瓜㗎。我冇記錯，上屆嗰陣時咧，日本係咪用一個咩0.01厘米啊，定0.03厘米？波未出界。波未出界嘛，嗰時係搞掂咗西班牙噶嘛，跟住德國啊德國係啊德國又係咁樣噶，即係好多時以為嗰隊咧
德國咧就可能真係少咗手名，結果真係會最後做瓜佢㗎咁如果個樣。波唔係德國人整嘅話，德國人應該拆佢。係啊，但係個波係德國人整嘅，所以阿跌刀啊嘛，係啊，阿跌刀係啊，咁啊所以即係講翻轉頭就係唔好話，喂我一定要買某隊個首名嗰個出線啊咁樣，好久㗎，最後一定係會出嚟係好久嘅回收㗎咁樣，咁啊一路落去啦，嗱神射手啦，02年嘅世界盃啊，嗰時季軍我冇記錯，好似係土耳其嘅。即係係咪哈根蘇古添㗎？係啦，咁啊嗰時神射手㗎，咁啊所以就係話佢 set 到比你咁高嘅賠率咧，唔係喎，我一定要中意梅西喎，我好中意梅西㗎咁樣去買個神射手啊咁樣，未必話會咁容易會開出嚟啊咁樣嚇，我下撚啊，因為佢都係英超神射手啊，未必會咁易開出嚟啊咁樣嚇，咁樣所以就呢啲多數嚟講，你踢咗第一輪先。你記住就係唔好話因為個賠率低，然之後唔買咁，但係你踢咗第一輪，你嗰啲人消耗成點啊，或者嗰個體能係點啊，或者佢個入唔入局啊咁樣，你先至走去買。咁啊，所以講翻聲就係話世界盃最後嗰個時候記住量力投注，10蚊20蚊 OK 嘅咁樣，但係真係唔好睇晒嗰百零場波，因為真係你個肝咧真係唔夠比嘅咁樣嚇。咁啊，同埋咧講翻聲少少就係話支持我哋偉大嘅 HKGC， 其他只係參考賠率嘅啫。好啦，華仔天地咧去到呢個第4集到此為止，希望世界盃大家贏多啲，有機會咧我哋再喺呢個分析會咧入邊呢個瘋狂線上交流啊！就咁，拜拜。